今日同大家咧去講解咧呢個咧就叫做蜈蚣煞啦。蜈蚣煞嘅特質係啲乜嘢咧？你望住呢個後欄呢一個渠咧，呢個渠已經係靚仔噶啦。嗱，好似呢一個係咪好似一條蜈蚣啊？八足咁多爪啊！蜈蚣煞。其實最主要咧就會影響咗咧一家人咧。如果你個屋企嘅窗去望到呢一個景，而呢個景又見到好多咧，好似漏晒鏽水啊、成啊咁嘅情況咧，呢啲係呢個係好毒嘅蜈蚣煞。呢啲毒嘅蜈蚣煞咧，最主要咧就你望到咧就會咧影響你嘅家庭嘅健康啦。咁睇下認係咩宮位同埋乜嘢嘅器官啦。呢啲擺地下嘅都算係蜈蚣煞。而蜈蚣煞啦，最重要嘅地方影響咗就係健康啦，同埋咧就係夫妻嘅感情。如果咧出現咗有望住間屋有蜈蚣煞，而個卦位或者個命卦係屬於男人嘅話，呢個男人會覺得自己我管多過呢個女人都冇問題。呢啲唔係開始呢啲係非常之嚴重嘅蜈蚣煞啦，好似條蟲咁樣，條蟲仲要係令到發光嘅，呢啲係會導致感情同埋健康好有問題嘅。你望到風水係眼法，你望到就好啲，呢啲就比較靚仔啲啦，冇咁嚴重。點樣化解呢？通常咧，我哋就喺個窗門前面咧擺一隻雞。隻雞嘅特質係咩呢？因為雞係啄蜈蚣嘅，可以食咗啲蜈蚣，所以呢個係一個最簡單，用個雞頭向住就得㗎啦。